大家 Lily 嘅啫，我係人見人愛、花見花開㗎 Lily 姐。有你哋嘅笑聲同掌聲，係俾我很大的鼓勵，向前進。好，我本嚟5分鐘咧，又俾佢偷咗2分。你照講啊！我拍咗一個片咧，喺網上未止有21萬人點擊，你哋可以入去睇。未止。我講啲咩咧？今晚咧我就想講一啲調味佬、調味料嘅笑話，有少少鹹鹹地、酸酸地、甜甜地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好，掌聲啦！我講咗以後，我想請一個在座嘅人上嚟同我一齊拍檔。我開始講啦，好。女人真可愛，兩腿中間射圈套，不套飛機和大炮，只套男人的高射炮。哇！我而家咧，我就想請一個在座嘅朋友上嚟，幫我讀一句，佢讀翻一句，好唔好啊？好。邊個上？叫阿 B 啊！叫阿 B 啊！叫阿 B 啊！叫阿 B！叫阿 B 啊！你想講啊？真係好啊！喂，呢個唔係咪嚟㗎，係假㗎。你愛調皮啲喎，唔好咁古怪喎。古怪啲嗬。好，動作多啲啊。好。女人真可愛。男人都好愛。女人真可愛。我們每一位都想愛。女人真可愛。跟我讀。係啊，佢唔會俾你走啊。女人都可愛。兩腿中間射圈套。兩腿中間射圈套。人人都會射圈套。我不知道，再唱一唱。不是飛機和大炮。不是飛機和大炮。只是男人的高射炮。只是男人的高射炮，對不對？我就謝謝你多謝你。好啦，頭先咧有人家講到讓座位，老實講，香港人咧99%都肯讓嘅，但係頭先咧有啲朋友講到大肚婆，讓俾大肚婆坐，老實講。一樣嘅讓百樣人，但係有啲都唔會咁做，係點樣咧？有一次坐地鐵去大埔，有個阿姐咧就企喺旁邊，個肚就好大㗎啦。但係咧坐喺旁邊嗰度一個後生仔，同埋一個可能係媽咪，睇到都唔讓座。我入到嚟睇到咁樣嘅情形，我就講：先生。請你讓個俾你呢位小姐坐，但嗰個後生仔咧真係，你知唔知佢點樣？唔知。個眼咧就望咗我一下，望咗以後咧又得翻，係唔企嚟讓俾呢個大肚婆坐嚟。咁衰啊！係唔奇怪，一樣米養百種人，但係咧。可能坐去旁邊嗰個阿姐咧，唔知係咪佢媽咪，馬上就企起嚟，讓呢個阿姐坐。老實講，當時我係好睇唔起呢個後生仔，你講係唔係啊？係。仲有咧，我哋咧
喺生活當中有3件事咧要避技巧。第一咧，唔好問男人一個月揾幾多錢，係唔係啊？係。第二咧，唔好問個定女嘅，你今年幾多歲？係唔係啊？係啊，講到你哋個心事啊！第三咧，唔好問細路仔你考咗幾多分，係唔係啊？佢考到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好高分，佢會好高興嘅。爹哋啊，你睇下我嘅成績表，係咪啊？會咁樣，所以呢個3個秘技咧，大家真係唔可以觸犯啊！有一次有一個女人問我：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咁樣問我咧，老實講啦，你知唔知我點樣答佢啊？唔知啊。想唔想知啊？想。想啊！想掌聲笑聲啦！好。我就答佢開心萬歲。耶！我而家嚟問一個小姐，你哋大家答好唔好啊？好。小姐，你幾多歲啊20。大家講，開心萬歲。大聲一齊，開心萬歲。萬歲。好啦，我講到呢度。